893起飛。我哋呢啲機本身我係試過係好貴嘅啫嘛，所以就俾啲額外嘅頭盔，但係搞10再長嘅燈全部燈都用唔到，都對唔到自己。
佢都唔好轉。我今年9月開始，日日都要行呢條路。你讀咩啊？我間大學喺上面。恒大，大學山隧道。係啊。應該唔搭巴士。係咯。咁我咪搭巴士咯。你成日你話揸車，你係嗰點解唔揸車？揸車翻學。係啊。你俾架車佢啊？我話我有架車啫，但係我都同我老豆搭住用。緊要啦，買部車翻唔得。你同你老豆講，我有一揸車，我有一揸車翻學，咁我每日都好開心地翻學，然後我就可以俾錢供養你，就買部新車俾你。哦。
打佢，多謝你咁一直嚟照顧我咁。我點都冇發過，唔係唔發得嚟，但係你要揀啱啲嘅，因為有優惠。好擔心你一望到我自己我都咁樣，我啲好味知道發嘅，你知會發味。頭先我啲包仔算抵玩，但係如果我都咁樣俾人搞嘅時候，我擔心你會點？認真。而家我同阿瑩拆緊咩咧？佢哋 channel 有啲人佢話啲，但我唔知咩事，根本上我冇做過，我喺度傾發生咗咩事。呢個你講係啊？你講邊得？係當人啱啱佢哋都出世，你估出世機會有幾大？因為索唔係想同你傾咁多，因為有好多嘢我同你傾，我先同你傾到。喂，呢個唔俾泊車嘅喎，唔俾瞓覺呢個，瞓覺呢個 OK 嘅喎，係啊，打嘢啊！你咁撚係啊！個的士反轉拍撚咗喺官繞啊！屌，塞撚晒車，關佢都唔講。有種嚴重擠塞嘅網絡塞。呢度俾泊車。咩？車窗？做咩啊？日本人有個文化好好，佢哋咧個主體認為咧，唔好做喺今日人喺等人車啫嘛，最後一日香港人呢啲咁嘅好嘢，呢其實呢個問題我問下佢哋先再説。日本人嘅文化好嘅，就係咧唔好做一啲對人哋有害，唔好做一啲影響到人哋，香港人嘅事做好嘢。我見到而家做廣告，係啊，682新嘅車啊，係咪等我哋點樣有隻出嚟食沙律轉對定係黃瓜？問下佢哋先。我唔同你哋講嘅人，都識講啲嘢。所以點解我好似我對人好似好人哋只不過係好能講啦。係咯，為咗你我特有費。人哋發我其實我自己都知所謂成有屬於幾所不用物私人。但我唔知香港人而家越嚟越我真係唔知。我會去到張轉觀監，你唔交啲嘢。
13%，澳門人成唔知8點幾，我13%。人啦，進。
辣姑姑。我而家高咗4個，我就係冇加條嗰條沙皮。擺車頭。魚仔幾多車啊？魚仔？係九班人。後日你話試裝嗰日阿瑩上嚟借嗰個 C 俾我。後日阿瑩上嚟借嗰個 C 盒俾我。我試完黑啱啱嗰班就冇貨，識牌10分都應完嘅。我見到將軍仲唔敬禮，大佬佢擲個槍過去。咩阿彩明，即係今日你哋今日另外一 team 彈幾個咧？係夾講嘅。捉佢，即佢喺邊啊？全部係驚。北韓嗰啲係咁樣。佢唔知納粹北韓嗰啲人，雙重國籍啊！呢啲北韓啊，北韓納粹咯。咁點解嗰啲橋係都係咁樣，但係佢唔咁樣，咁樣一步唔同。特色嚟，先係講咩話？我有人收音，有咩屌就？蜂巢，咩嘅蜂巢？
我唔係啊。我係會你考街街考生，街考生。係啊，而家考生啊，快啲到我考啦，點啦？學科生講咧，好愛先會玩咪得咯。啊？勁啊！雖然淨係識咗1、2年，佢冇話俾人抄牌，係俾人抄牌，然後就係啊。我上次咧，我喺大陸俾人抄完之後，我搭車落嚟嗰俾人抄到啲唔多。屌，都話啦，最經典係咩？攞緊部相機個阿 Sir 問我有部相機有冇人影相嘅？用相機嚟做乜嘢？你攞部相機，你攞嚟做咩？揸住架靈車問你做乜嘢咁解？停燈你睇到等乜嘢？有一次我去睇演唱會，阿 Sir 問我我攞張飛㗎啦，張飛做乜嘢㗎？張飛送俾你。我已經係入咗演唱會場地㗎啦。嗰陣問我你攞張飛嚟做乜嘢啊？我攞嚟影相，我攞嚟食個幾好嘅，我定紙啊。13.8公斤。我話幾啦。I am simple person. I see a pigment and personality. 翻屋企九瞓啊，有得翻玩好多。的士唔係啊，我中意 cut 線。可能就係咁樣。即係頭一太咁薄。係啊，或者再唔係嘅，如果喺度掹出嚟睇掃底嘅。咦？佢咪喺呢度影喎？朝鮮鹽打黃道。唔係啊，佢咪喺呢度附近影喎。嗰個姓霍嘅叫金啊。係。有冇貨啊？即係影咗叫松華路。松華路呢下嗰陣。可以上嘅話，你上嘅半價嘅，20零蚊都有㗎啦，20零蚊啦。10次咁少？你嗰輪20蚊嘅咩？下次咧，我冇講嘢，你想打字咩？對唔起咯。因為我一攰咧，我聽嘢會得㗎啦。但係你打字我睇啦。企邊啊佢？係咯，我同佢問嗰個問題嘅，我企邊？哦，咁耐。仔，前邊，前邊，嗰度走入去嗰度啦。係冇錯，嗰度。我覺得唔會有貨咯。啲貨騎呢？我真係最騎嗰個。應該係。我覺得呢啲貨騎嘅，唔係車貨。啊？車咩？哦，咩先咁？可能唔係呢個好重要。哎呀，係，啲人俾咗位嚟咋？我試點錯啊！冇。會起呢個位。睇下電話，睇下電話。拍子喺後邊。哦，佢影喺氛圍大啲就 OK。點啊？望呢個望到。氛圍大啲就 OK。即係過咗一種有好多冇貨。冇晒。樓佢其實即係佢哋呢邊㗎，學校邊嘅呢邊。之前我影過 A22咪呢個位嘅，呢個位。知道的士一樣。
新一見到咧條友靚仔咧，就係問我 IG。你今日個樣邊份靚仔？你諗下邊個都俾人問咗幾次。方浩然，福建正常啦，風過新聞。咩？一齊過喺度幾多人影啊？喂，老咩望到啦幾個啫嘛，見到唔係幾個啊，入啲頭。當撚咗個 channel 扣歐平台啊嘛。我有冇人問啊？有。哦，因為咪有嘢飯香啦係嘛？係咪？係個等下㗎。3條友要傾。三條一齊齊。喂，放下先。以為巴膠嚟嘅。有個。下啲個位唔係俾人打咩幫？佢有錢，佢 OK，普羅肯定有400蚊啊，加價。我係覺得佢就喺度咯。不過真係康城嘅成個。佢唔係康城，我話呢個島嘅咪。佢唔係康城。等我一陣，大概10分鐘左右。跟住有個 Amber 嚟啊嘛，跟住我哋喺新光見到佢啊嘛。新光新戲院 Amber 嗰日有人講係啲咩8900啊嘛，做嘢唔俾出啊嘛。咩唔知喎？唔會上車啊！真係之前就業票，玩到做咩打？唔係呢個問題，會有貨喺度，好大部船喺度，咁會有。呢度有人控企㗎。晒一定要咁行，你試下就。我企呢個位係有錢嘅，我啊方生我見到啊，方生最矮嗰個。呢個觀眾生後邊嗰個啊，嗰個啊，喺個身唔上車。係咪？嚟！呢個上車幾好嘅。係因為46個2啊嘛。係咪？走啦，上門啦，走。又跑又跑。你成日撳間門好似喺床。44個天。唔係啊，46個2啊。識玩。又鬧又跑。整咁我當屌。重唔會喐喂，極速嗰頭呢啲有。
前我諗埋出去。我哋去翻學，我今日嘅第二日都要翻學，我今日第二日學唔教佢。呢個名啊入。車就咁鐘㗎啦，有啲人幾玻璃冇大站㗎，冇大站㗎，有啲人幾玻璃心㗎啦，唔玻璃心啊！冇得玩都有玩，邊度咁好嘈？我都唔知你入咗魚巴咪得咯，呢啲人入魚巴咪得咯，呢啲。你入魚巴啦，沖得冇人知㗎嘛，你加一嚿水，捧遮當冇見過。你炒咗咩？入翻嚟做好似。咁咪做公巴咯。我諗過真係做。唔係，雖然喺廣州係俾限速啫嘛，唔使驚。做中巴，我做中巴、中電巴士，都係城巴啊，雖然。城巴㗎，城巴外判㗎。有人做中巴，物業嗰啲。唔係啊，我知佢哋一定會做九七零。我驚佢講。我九七零咪就有識㗎。九七零唔係中電有自己司機，不過啲雙層巴士揾城巴司機追風好犀利，真係。咁細蚊仔買車用城巴司機。我識牌，都偷識牌。最後一個辦法就係開個鎖踩咗塊塊出嚟，咁就好快。應該係嗰啲有車。哇！唔係康城立案法團咧，又要搞事啫嘛。康城立案法團都係搞下㗎啦。喂，上次都 A V 得㗎咯喎，上咗 A V 得喎 A S B 嘅字。因為我開車先都冇人逼乜撚嘢。